花椒咧嘅香麻辣融入到肉入邊咧，越食越香噶。呢間常年霸榜嘅私房菜偵探家啦，你有冇試過呢？就喺八卦嶺地鐵口。餐廳門口咧環境都幾好噶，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外邊咧同大堂咧有啲似工業 style， 包房咧就裝修得比較小資輕些啦，非常啱各種聚會啊或者係宴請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哋招牌菜尖椒雞，超多尖椒同青花椒一齊炒啦，麻辣鮮香，其實都唔會好辣嘅，廣東朋友咧都啱食噶。酸菜魚嘅味道咧都好正嘅，魚肉冇骨，而且仲超軟入味。呢個爆炒脆筍咧真係好脆啊，同新鮮嘅一樣，完全估唔到咧係嗰啲曬乾嘅竹筍啦整出嚟嘅，真係唔錯。呢個嫩豆腐食起身嘅口感咧，同其他豆腐有啲唔一樣嘅地方，可能係因為廚師加咗嗰個雞蛋嘅原因。而家咧試下呢個墨魚餅，睇下鮮度都焦黃，兩面都係啊！我試下先。唔錯，呢個非常之彈牙啦，同埋佢個魚香味咧都好重嘅，可以試下呢個。呢間偵探家咧有川菜啦，同埋湘菜同埋廣東菜融埋一齊嘅，個味咧都係做得咁正宗，所以咧唔同地方口味嘅朋友咧都可以一齊嚟試下㗎。